去過啲山區，即係探訪山區嗰啲義工團。去到嘅時候，見到佢哋啲醫療設施真係好差好差。可能即係佢哋病咗，可能就執啲，即係可能佢哋自製嘅一啲山草藥方。咁之後整到我聽佢哋講，有好多時候食完都可能肚痛，或者即係當然唔好講三餐啦，三餐更加冇啦。然之後係冇機會讀書，或者佢哋，我記得有一幕就係、我記得嗰日我哋可能就幫佢哋搭啲電線裝個燈。佢見到燈嗰下，佢對眼開心，即係嗰啲細路仔咧，佢見到希望嗰刻嘅嗰種歡喜啊，嗰種激動啊，係我覺得即係令我覺得我覺得我人生一定係要幫佢哋，即係你嘅人生應該就係帶希望俾呢個世界，咁係你點解會嚟到呢個世界嘅原因咯？我即係嗰一刻一定係，即係我一直以嚟都好想幫佢哋。